好多人只記得曹操係亂世梟雄同軍事天才，但你又知唔知，佢其實仲係一位被嚴重低估嘅大詩人？今日，我哋將揭開佢戎馬一生背後，鮮為人知嘅文學世界。龜雖壽唔單止係一首詩，佢係曹操人生哲學嘅縮影。透過老驥伏櫪，志在千里，烈士暮年，壯心不已呢啲不朽名句，我哋感受到佢即使年華老去，依然雄心萬丈，渴望建立不朽功業嘅豪邁與不甘。呢種對命運嘅挑戰，令人動容。曹操嘅詩作，為我哋呈現一個更立體、更有人性嘅形象。佢唔只係戰場上嘅統帥，更係一位深刻思索生命意義、用文字表達情感嘅藝術家。佢嘅文學成就，絕對值得我哋重新審視，感受一個帝王背後詩人嘅靈魂。